覺得好咗好多。好多，你睇佢可以咁樣。可以都起到度步，而家最住就單步嚟啦。隻腳起到度。以前係唔得㗎，佢兩隻掹實嗰個冷康咁啊，整晒扶手掹實，嗰隻腳先至慢慢拖泥帶水咁樣。又要掹實。嗱，呢個睇咗一次就可以嚟講啲，係真係終於揾到個救命救星啊！真係啊！嗰種佢不但止係嗰個腳步係靚咗，實淨咗，仲要咧，我覺得佢咧個精神狀態都好咗。係啊，即係嗰種喺以往嘅日子咧，佢係要瞓覺，好即係好攰，成日都要瞓。咁啊，琴日咧做唔係前日做完之後，第一次咁啊，琴日我覺得佢已經係成個精神係冇以前咁頹啦。係嘛？冇即係總言之，成個人都開心咗，願意講嘢。以前唔講嘢都唔係好。咁咪好咯！成個人係佢又覺得成個人舒服咗。咁啊，我哋共同努力，希望能夠幫到我哋嚇。係啦。而家咧就有一個美中不足咧，就係個大便唔聽話。大便仲係唔聽話。遲啲先得，有咗神經線，全部都神經線。係啦，真係全部神經性。你真係好叻啊，教授！你真係。佢都話啦，你個與別不同嘅，你嗰啲佢都以往都係有揾人針過唔知幾多啦，咁多。唔同嘅感覺，唔同嘅感覺嘅係完全唔同嘅感覺。你嘅針灸，佢話覺得好到位嘅，好似咧針到落去咧，就喳一聲，喳一聲咁樣。係嘛？好啦，嗱，你就係你自己覺得點？我覺得。非常之滿意，非常之滿意，非常之好啊！你即係同以前嗰個啲人幫你針灸嚟講咧，同我幫你上一次針過之後，同埋今日針第二次啦，咁你嘅感覺覺得係點樣㗎？佢哋有幾個咧，佢想做，但佢唔夠膽做，係嘛？你所做嘅嘢全部係到位，嗰啲係不癢不痛。針落去可以瞓覺，都唔覺得佢有嘢嘅。但你針咧可以根本你自己係有一個胸有成竹，針到邊我針邊度，痛到邊度邊個係咪咁樣啊？即係話去到邊度係你知道佢應該去到邊度，但係之後佢佢即刻又有感覺，咦係喎，真係去到嗰度喎咁樣。咁好咯，係好，你就趴上去嚇。作為佢嚟講咁樣，比起喺以往嘅日子已經係好咗好多，一次能夠咁啊，好好啦，大家都開心係咪？係啊，係咪要除咗鞋先？唔使都得。冇所謂嘅，好隨便。我幫你除。好。褪落啲。
氣，呼，唔記得除衫。吸氣，呼，吸氣，呼。除埋衫咪好唔好啊，教授？唔使，唔使。唔使得啦。佢話嗰日你同佢篤嗰啲篤嗰啲，佢話都好好㗎，好好喎，係啊。好好㗎，係啊。佢話佢好舒服嘅喎都。有上一次嚟講咧，幫我做過咧，我記得佢係邊個位一路。咁嚟講咧，今日都繼續會幫佢做。我同佢除衫好快啫。唔使啊？唔使，我驚冷親佢。唔驚㗎。唔會嘅，得㗎啦。哦。唔錯都出聲喎嚇。唔好夾翻癮啊，知唔知啊？覺得好唔舒服啊，你同我講啊，知唔知啊？畢竟咧，呢度係條頸呢個位嚟講咧，係最影響佢呢個病嘅主原因嚟嘅。係啊。而家就話整嗰個位嗰度，嗰個識得整嗰啲位置嘅醫生唔係幾多。其實佢好靚仔嘅佢，好靚仔嘅。年輕嗰陣時仲咁個食啊，打死人啊！你又高大喎，少少大喎。係啊。唉。咁咧嗰陣時候咧，就我個仔咧我孭佢嘛，孭佢咧，我就整一整個撲一撲啊嘛，從此唔使我孭。咁啊佢咧係啦，去街咧就佢係孭仔，啊個仔又開心到咧，咁啊梗係啦，肚腩頂住少少，周街都望佢嘅，因為以前好少話男人孭仔。係啊，第一係咁，第二方面佢咁高大咯喎，更加顯眼啊！係啦，咁佢行得瀟灑咯喎。係啊。唉，笑死你佢啊！背脊孭背囊，前頸孭仔。就係今次咁樣咪收到佢咯。好啦，反轉嘅身。好。醒啊！有啲喺度，我就有得你幫佢。係啊係啊係啊。有做俾你。係啊，得㗎啦。你轉身嗰陣時，佢嗰個定位啊。未必準㗎，係啊，而佢有咗事啊嘛，佢做唔到嗰樣嘢啊嘛。係啊，我嚟講咧，你幫佢就好啲嘅。我真啊，你都起咗身啦，係。好啦，嗱我就扶你起身㗎，點樣一轉都轉，你自己都起咗身㗎啦。我都話佢爽咗好多。啊。
爽咗。爽咗好多。你話佢有冇中風咧？你話唔係中風啦，唔係中風，主要就係條頸影咯。哦，我真係不斷。